咁再嚟我咧就已經買咗飛㗎啦，一掃碼就可以入場，好快手嘅啫。嗰邊就冇位㗎啦，睇下呢邊得唔得啦？食份煎餃都有啲吃力啊！過去嗰邊一步之遙嘅啫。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依家係朝頭早嘅7:06。咁今日呢集影片呢，我就會帶大家去佛山祖廟直播呢個醒獅活動嘅。我哋而家出發，點解要咁做呢？因為佢嗰個祖廟呢係由朝頭早8點半開門嘅。咁喺呢度屋企過去坐地鐵，大概需要花費1小時20分鐘到啦。咁去到就啱啱開門嘅。有鑑於上一集我哋去順德嘅時候呢，超級爆棚，所以我今日醒啦，唔揸車，坐公共交通工具，坐地鐵啦。如果係揸車嘅話呢，大概係45分鐘左右啦嚇。諗下都係冇滯啦，去到淨係揾停車位嚟得夠啲。出發，去到再講。咪點咗啦？訂咗啦，係咪呢副？係啊。得噶啦，就咁得噶啦。唔該晒你。買杯咖啡飲下。而家咧個天啱啱光啫。咁我應該會去便利店買到個包頂住檔嘅，或者去到嗰度先食啦。快行啊！因為真係遲咗就會睇唔到或者霸唔到靚位㗎啦。早到咧，連麵包鋪都未開。啱先其實我想去聖安娜買個包，都未開。睇嚟只有7啦嚇，7。大家覺得好麻煩啊？一啲都唔麻煩啦，個半鐘頭到啦。以前我細個嗰陣，大概應該係3到4歲到啦，我已經冇乜記憶啦。去過一次佛山，應該係去見我媽嘅一個朋友嘅。當時係要坐火車去，係啊，嘣嗰啲綠皮火車。你哋有冇坐過啊？你哋係點樣去佛山咧？祖廟喎唉。而家咧係差唔多8點半啦，祖廟咧係8點半開門嘅，晏咗少少，不過唔緊要，嚟得夠早嚇，我哋快啲加緊步伐過去，就係跟住呢條人流去啦。即係原來好簡單，就喺正門入去。我哋要去咧黃飛鴻博物館啊，我哋行快啲，已經好多人入緊場啦。再嚟我咧就已經買咗飛㗎啦，一掃碼就可以入場，好快手嘅啫。如果唔係一早買好飛咧，咁你係要等啦。我諗咧呢啲遊客都係嚟睇醒獅嘅啫嚇，快啲！各位遊客。我終於入咗嚟祖廟啦！咁我睇下去邊度睇醒獅先。我咧已經嚟到醒獅嘅地方啦。咁咧而家係8點40分，仲有排等嘅。我 set 好啲機先。
我哋咧已經嚟到表演現場啦。由於嚟得比較早，咁所以咧就可以霸到一個靚位啦，就坐喺呢度嘅。據說咧呢個位置係最靚嘅。咁如果等陣開始嘅時候咧，係可以坐喺呢度嘅咧，我就會坐喺大概呢個位置度咧，睇情況再講。仲有10分鐘咧，表演就開始啦。我哋等咗10分鐘睇精彩嘅舞獅。咁啱啱完成咗今日嘅直播啦。大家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啦？如果冇睇嘅話，而家點擊屏幕右上角就可以重溫當時嘅片段，非常精彩。咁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12點啦。我哋睇完筷子路社揮春，而家就去揾啲嘢食。今日我哋帶大家去睇過佛山祖廟啦，嗰度咧就比較新派嘅廣場，嶺南天地嘛。呢度咧比較老牌嘅廣場，我見到前邊仲有幾隻獅子喺度喎。我哋又趁住呢個時間過去揦揦啊！自己話夠唔夠祖廟嗰啲咧，我可以寫包單，一定冇啊！嗰啲就喺你面前玩，都過去睇睇。我食嘢咧已經決定咗啦，前面有一間叫北香園食餃子嘅，我唔係佛山人我都知啦。咁再嚟佢有分店，嗰度咧坐滿，呢度咧就仲有位，我哋過去東方廣場門口睇睇先啦。同埋而家咧餐廳裏邊超級多人，等一等，可能12點半1點可能會冇咁緊張啦嚇。呢度入去咧就係東方廣場啦，我入去啦嚇，睇埋呢個擺醒獅嘅公仔，咁佢係冇人喺度表演嘅，咁都係嗰句同啱先祖廟嗰啲比冇得比嘅，但係咧都見到有隻粉紅嘅獅子嘅喎嚇。嶺南舞獅啊，啲字咁怪嘅，獅舞嶺南舞啊，南嶺舞獅應該係咁讀嘅，南嶺舞獅有6隻獅子喺度啊，粉紅色最得意，金色、紅色、黃色、紫色就係呢個啦。而家興粉紅色啊嚇，呢邊咧就東方廣場，我哋係北邊啦嚇，我哋直接過去食嘢。因為已經餓了，非常餓了。面前咧就北香園餃子，我啱先咁講，北園嗰次北香園真係由細食到大㗎啦。咁我知道咧，佛山煎餃咧就都好好食嘅，真係細個時候嚟過佛山幾次，屋企人都有帶我嚟呢度試下。至於係咪呢間店咧，我就唔知。但係哇，裏邊超級多人喎嚇！我再嚟呢度仲有得外賣嘅，我哋入去睇下有冇位先。就喺呢度啦！送農曆新年期間全部都係滿座㗎啦。我哋唔外賣，我哋坐喺裏邊食北香園餃子。有冇位啊？嗰邊就冇位㗎啦！睇下呢邊得唔得啦？呢邊都滿咗喎，咁睇嚟要過去新店嗰邊啦。呢度有一個都有人坐咗嘅，真係爆棚啊！食份煎餃都有啲吃力啊！過去嗰邊一步之遙嘅啫。咁如果話講食風味嘅，梗係舊店好啲嘅，新店有位食啊！咁同埋咧，佢有個公園仔嘅，真係冇咧買公園仔度食咧，一定要食一份煎餃。就喺呢度啦，一步之遙。呢度應該會好少少嘅嚇。入去再講，攞到個位再講。我哋終於攞到個靚位啦，讀下餐牌先啦。我想試下呢個煎麵，韭黃肉片煎麵，23蚊一份。咁仲有牛腩河粉呢啲，大佬我翻廣州食得啦嚇。差距唔會太大嘅啫。仲有一啲小食嘅，五香鹹肉粽都唔錯，但係我中意煎粽，梗係食煎餃啦。煎餃咧分2種嘅。第一個就煎餃，大中小，大39 15隻，圍到2個零銀錢隻啦，細5隻就13蚊。如果你想試多幾款咧，可以試下呢個。我係想試下呢個中款，就水餃，價錢一樣嘅，隻數都一樣，梗係食煎餃㗎啦，黐嘅咩係咪先？
甚至乎韭菜餃啊、豬紅湯啊，全部都有嘅，甚至乎食粥都有。現場咧有好多先生都係喺度食緊粥嘅，好食啊！仲有蒸牛雜啦、馬蹄糕啦、蘿蔔糕啦，兩件6蚊落得。排骨蒸飯係25，肉片蒸飯係22，牛肉蒸飯就25，平過嶺南天地好多喎。呢邊係仲有燉湯，咁唔同大家慢慢講啦。佛山嗰啲老字號都係咁啊，攞個牌仔擺咗喺度，記住你食乜嘢嘢，上啦就剔，上就剔。呢個係咪又係你個妹啊？哇！我嘅嘢直接送咗上嚟呢度咧，呢個係經典，一定要落嘅，唔落咧即係冇食㗎啦。落多啲，落多啲。咁呢度咧係中份煎餃嚟嘅，26蚊一份。老實講啊，真係同我哋廣州五節茶樓比係有啲距離。好食就得佢啦。韭菜味，有少少雪花嘅嚇。我老婆教過鍋貼咁嘅做法係嘛？如果有講座觀眾笑下我咧，咁再嚟咧我哋南方嘅餃子咧就係咁大隻㗎啦嚇。跟住咧點啲蒜蓉辣醬。哇！呢啲皮好脆，無他嘅新鮮啊！之前咧我哋去過順德咪講過啲嘢新鮮咧就唔會難食嘅，呢度都係。蒜蓉辣椒醬咧就酸居多辣就偏少。但係好老實講平，你話真係唔算平㗎啦。咁但係貴咧，你話一份餐26蚊老字號都 OK 老字號係唔同嘅，人哋冇錢賺咪冇晒呢啲鋪頭，你想唔想都冇晒佢又唔算話好多油睇下按到你呢個位置應該全部都係油還 OK， 唔算太多。咁裏邊嘅肉嘅比例咧，係我要求嗰種嘅，話一隻俾大家睇下先。就係咁啦，可能我啲口味問題人哋做咗咁多年啦。但係如果你話嗰啲韭菜再多啲，咁咪一流啊！但係一樣咧，食起身係多汁嘅，都係嗰句啦。外表絕對唔會話有嗰啲好硬㗎嘛，好鬼憎嗰種嘅。甚至乎係我可以講係食過最好咁滯啊！老實講喺廣州嗰啲咧，同大家去過不少次數啦。你係要等運氣嘅，佢啱煎好，梗係好食啦，係嘛？應該咁講啊，作為一個廣州人咧，但凡你有嚟過佛山咧，細個嗰陣咧，應該都未食過都聽過啊。咁我咧都食過嘅雖然不能夠講話所有廣州人都食過佢老廣州都食過佢，你唔能夠咁講，但係咧，我相信大多數都有，至少未食過都聽過北香園呢3個字不過確實啦，佢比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煎餃咧係冇咁燶嘅大家睇見啦，呢度冇咁燶嘅，即使係最燶咧都係呢一塊嘅。廣州嗰啲係燶啲脆啲呢啲咧就可能冇咁熱氣小朋友食多啲都冇所謂，我咪食呢邊就軟軟糯糯呢邊就脆卜卜嘅話真係正到啦。咁再嚟咧煎麵亦都送咗上嚟哇！以前咧，我好記得細個曾經喺北邊食過一次，好好嘅。呢好似冇菜嘅，佢上邊以前我講食過嗰啲咧，係上邊全部都係韭黃嚟嘅。呢度就試試味道啦。牛肉煎麵，哇！我千辛萬苦，終於懟晒呢盤餃子同埋嗰2條菜。我可以同大家講，呢個一定食唔晒。而且咧，大家要知道，又係嗰句，我啱啱做直播，餓到非常，早餐冇乜點食，都好飽啦。份量大到，試下煎麵先啦，好耐未食過啊！除咗我啱先食咗嗰條菜之外咧，仲有一啲紅蘿蔔絲啦、韭菜啦、洋葱絲啦，同埋一啲牛肉嘅，試試脆唔脆先，一定要點滿汁㗎，係咪？個人講下啲麵有幾脆啊！大家睇下係咪？佢又唔似我細個喺北面食到嗰啲全部浸滿嗰啲醬嘅，好似佢叫雙面黃，呢個唔算雙面黃。以我咁厲害嘅飲食水平就真係知麵嘅啫。
麵係脆嘅，非常脆，同埋佢係幼身麵嚟嘅。一撳落去，就算攞個筷子咁撳落去，佢都會碎開嘅。呢啲係呃細路嘅。同埋唔知係咪我哋食慣廣州嗰啲嘢，我覺得佢哋啲味道咧一啲都唔鹹，好似個師傅咧唔捨得落鹽咁啊。其實咁樣係一件好事嚟嘅嚇，係一件好事嘅。一方面你可以食到食物嘅原味啊，第二咧佢落到咁鹹咧，你唔知落咗啲乜嘢落去啊嘛，靠啲味食味料咩係嘛？食物啊嘛。哇，脆卜卜，呢件等個口又有軟又有硬，試下中間軟呢部分啦嚇。挖中間部分，佢似似哋咧一個炸過嗰啲雲吞麵嗰啲銀絲麵啊！廣州市裏邊咧好少做嘅，可能環保嗱，有啲地方唔煎得，又或者冇咁多人食啦，有佛山先食到嘅。啲麵靚真嘅，中間呢部分咧係食到有鹼水味嘅。不過咧，好似我咁樣呢個配搭咧，真係不是太好啊！醒目嘅咧應該係整碗粥，又或者豬蓉湯。不過今日咧豬蓉湯好食，對面咧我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最終埋單係50蚊嘅，咁然之後份量超多。我食完個餃子已經飽咗，早知要5蚊一款啦。我聽見隔離嗰啲街坊市民講啊，早知要個紫蘇煎餃，真係未聽過啊！紫蘇煎餃可以要5隻咁要咁啊，唔知咁大份。嗰啲煎餃大隻到即係拳頭咁大啊！我諗應該同個老婆試過一次係大過佢嘅，喺邊度已經唔記得咗啦。咁啊真係好值得嚟啊！佛山又多好嘢食，又多呢啲老街道，新嘅嘢又多，舊嘅嘢又保留到。呢個就係我對佛山最大嘅感覺啦。咁啊，由以呢個醒獅就最過癮啦，係嘛？好，咁啊，就我而家要快啲翻廣州啦，坐地鐵翻廣州個半鐘係都出發。哇！經過幾日嘅農曆新年假期啊，大家睇下我個車咧已經冇乜電啦。咁啊嚟呢度充個電先。嗱，而家呢個鐘數咧1.28。咁喺充緊電嘅時候咧，我就去食個早餐。咁啊，去到先至同大家慢慢講啦。今日咧係農曆新年假期之後嘅第一個工作日。咁啊，好多人咧都正常要翻工噶。我將架車充好電，洗乾淨佢，咁啊可以正正式式開工啦喂！嗱，我哋咧就喺呢度食早餐。呢個叫東風廣場係咪？好似我都唔係好記得個名啊。總之外邊就東風路啦。呢度係有住宅樓、有寫字樓嘅。不過我哋上去上邊嗰個大快活食份早餐，簡簡單單就係咁啦。去到再講。哇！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啊，大家樂唔係 sorry， 大快活早餐就唔同大家慢慢講啦。咁我想講下咧呢幾日農曆新年假期的見聞。老實講真係3年未有咁樣出去玩過大事啦。等我回憶下先嚇。花市啊，行花市最過癮就係因為始終咧我係生活喺長大喺西湖路周邊啊，大南路啊、吉祥路啊各種咁，所以真係好熟。花市真係佈置得幾好，雖然會話好似冇以往咁多嘢行喎，大佬有好啦，係咪先？而且其實並冇嗰啲人所講咁樣細咗好多啊。因為咁嘅，其實廣州人行花市咧唔係為咗買花，又或者咁講，而家廣州人去行花市咧，就唔係為咗買花先至去行花市嘅啊！如果你要去買花，你可以坐車坐地鐵去芳村買，好多地方都有啦，甚至乎個個區都有啦。又或者你就可以坐去陳村買都得嘅嚇。
第二你可以揸車去。咁以前如果你諗住去轉陳村咧，你係3個鐘啦，黐線嘅。我講緊1980幾嗰陣咧，1980幾就係咁樣買花。咁然之後熱鬧嘅，因為而家嘅花市咧已經變成係一啲賣賀年用品嘅地方居多嘅，大家趁熱鬧去劈價、去講價，開價50啊，減價減到30咁啊，對方還價38啦，咁最過癮就係呢樣，而唔係真係為咗買花。如果係嘅話咧，你未行過廣州花市。咁然之後荔灣路啊，應該嚟講咧，好多觀眾以往都未試過喺嗰邊過年，而家變成咗個旅遊區永慶坊。只可惜當日我同我老婆去到咧，嗰日捋住走話要食雪糕。如果唔係咧，我哋會去埋粵劇博物館嗰邊，到夜晚係會更靚嘅。咁尤其係節假日咧，而且佢嗰度交通都 OK 方便啊。過去恩寧路啦，佢就係恩寧路咁，過去荔灣路啦，過去寫個叫咩地鐵站咧？長壽路地鐵站啦，都係好方便嘅啫。但係咧就偏後生仔啲咯，同埋啲嘢食嘅話，可能你要識得揾先至揾到啲路字好，行翻過去多寶路嗰邊都係會有好多嘅。最後就到順德啦，哇！最精彩，因為順德係我哋幾個地方之中最唔熟嘅一個地方啊。超級大塞車啊！好多人，因為如果咧你係閒日去嘅話咧，佢係會冇咁交關嘅。咁但係大時大節咧又有大時大節嘅過癮㗎喎。你大佬你去到睇人咩？係咪先啊？梗係想睇人㗎啦，咁多年啦。咁你話去到睇風景啊靚，老實講啊，我並唔覺得嗰度風景有幾靚，而係一啲當地嘅小食啊，可惜食唔到啊。包括華國路亦都係啦。之前疫情嗰陣咪同大家去過嘅，南桂青青嗰啲餐廳唔敢入去，依家咧都係唔敢入去嘅，因為係入唔到去嘅，唔好意思。如果非繁忙時段過嚟嘅話，梗係坐地鐵交通工具係最好嘅。話呢個奶油豬咧，捽極都捽唔開嘅嚇。我食住麵慢慢同大家講啦。仲有杯超勁凍檸茶添。咁至於嗰個順德咧，最尾嗰度咧，我哋去嗰個豆腐店咧，真係好正。我哋已經經過幾次，但係都覺得好唔顯眼。當時真係諗住走啦，個老婆啊，哇！佢心情差到啊，又話肚餓，又話人是但揀間食咧。我哋中間咧經過一個新疆老餐廳嘅嚇，新疆風味餐廳嘅燒烤有開，爭啲想入去嘅。我老婆好中意食，但係佢好似未開始喎，人哋冇辦法。然之後龍的酒樓嗰度咧，仲還 OK 嘅。我哋上一次去咧，因為疫情期間得佢開嚇，今次咧就因為只有佢有停車位同埋夠大嘅。至於其他嗰啲燒鵝菜啊，就喺對面嘅，好方便嘅燒鵝菜啊，咩南村酒家啊，嗰啲值得一試啊嚇。食件蛋先。蛋熟蛋。咁最後咧，我覺得咧，除咗花市最精彩咧，就真係琴日睇醒獅嘅。一定要早出門口，咁有觀眾就話，非節假日可能會冇咁多人喎。不過其實我認為啊嚇，琴日梗係多人啦嚇，初一仲多人添。但係如果你話冇咁多人，冇咁熱鬧嘅話咧，唔過癮嘅。正如好似我喺直播裏邊講咁，4隻獅子圍住你，係咁圍住你，你覺得咁樣過唔過癮咧？係嘛？一定係要有好多觀眾，嗰隻獅子先興奮噶嘛，係咪先？咁至於你話俾唔俾利是，我覺得梗係俾啊，新年流流，即使平時都俾，有利是人哋先做得開心噶嘛，係嘛？呢樣活動先可以傳承落去啊嘛，先有後生仔入嚟做啊嘛。咁然之後一定要早去，點解咧？第一，我係從7點鐘開始出門口嘅，咁啊去到嗰度已經8點半多咗啲咁啦，8點半開門入到去，因為始終都唔係好熟，咁你要揾嗰個地方問保安哥哥，去到已經係8點9啦，咁揀位睇下邊個位好啊，剩啊各種，大概用咗15分鐘到啦，已經開始慢慢有人入嚟啦。
坐喺我右邊咧有個小妹妹咧，佢就差唔多開始嗰陣入嚟嘅，佢已經冇位啦。咁如果喺呢個時候突然間你發現，前邊你可以坐喎，你又唔怕坐凍地下嘅話咧，其實係唔錯嘅，因為嗰啲醒獅係會坐喺你面前嗰度，哇幾過癮啊，係咪？睇得到清晰啲啦，係咪？但係咧，保安哥哥係唔會俾你衝出嚟嘅嚇，係唔可以嘅。咁星期六日都可以嘅過去，1至5可能就真係可能會冷清啲嘅。不過咧，疫情過去咧3年咧，唔知啊，到時嚇。一定要做到，而且仲有一件好緊要嘅事情就係，佢一日有6場嘅，咁嗰啲醒獅哥哥咧，始終都係人係要有體力嘅。第一場體力最好，啱唔啱啊？咁你自己體力都最好。你覺得我寧願早啲起身入到去坐住等，呢個人成日喺外邊排住都企住等啦，係嘛？可能農曆新年假期排隊攞命啲啦。好，我慢慢食完早餐再同大家。早餐食飽飽電又充好啦，咁有觀眾又會講我話要食個早餐嚟充電，咁好老實講啊，一部電車咧最唔好嘅地方真係充電係慢嘅。不過最好嘅地方係咩？大家知唔知？就慳啊嚇！講下我哋上一次充完電幾時？應該係過年之前喺西朗市場買餸，上市場充完電之後翻屋企咁一段，然之後就去翻去阿外母屋企，去金沙洲買嘢，即吉之島塞到架車滿晒嗰次咧，然之後金沙洲過去外母屋企較口好快嘅，再翻屋企仲唔夠，然之後仲有一集未出嘅嚇，去南泰食羊腩煲，再嚟再加埋一次去順德，係啦，去順德就行高速公路嘅嚇。總之我都唔講幾多公里啊，行咗成啦，大家睇下使咗幾錢啊？30蚊有找，30蚊有找啊！係啊，而且呢個時段咧已經係算比較貴嘅，唔好講最貴啦嚇，比較貴。如果你住一啲咧，早少少起身咧仲平啊，可能2字頭21、2蚊就搞得掂噶啦，係咪好驚人咧？如果你用油車咁樣行法，200蚊到啦嚇，而且咧仲有一小段啊係開咗暖氣啊！呢啲咧就係我哋揸電車嘅人最開心嘅時候啦。當然啦，你去到都充電，人哋一插支油槍落去就搞掂啦。我哋咧就慢慢等。但係俾錢嗰陣咧，我哋就基本上唔會計。我今個月入油用咗幾多錢計號，唔計嘅。好啦，一個愉快嘅農曆新年假期咧，就以呢個充完電作為結束啦。接落嚟嘅影片，正如我喺直播裏面所講，而家咩事都冇啦，開放翻晒啦。盡量爭取多啲喺大灣區裏面拍攝，唔好淨係廣州啦，好唔好？廣州雖好嚇，但係咧多啲行啲出去，去下東莞，去下中山，去下番禺，去下順德去下清遠啦，個個地方都好玩嘅。好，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